歡迎收睇聰先生嘅頻道。喺開始之前，想提提你，記得撳訂閱啊，撳埋個啷啷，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更新啦。已經訂閱咗嘅網友都多啲留意下有冇被取消訂閱，當然都唔記得讚好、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如果想聯絡我或者支持我嘅網友，可以通過片尾嘅資料。唔阻大家太耐啦，去片。大家好，我係聰省，今日想同大家傾下偈，講下國安法實施前後香港嘅變化。唔好走住，聽到呢度你可能覺得又係國安法？上一條乜唔係最後一條嘞咩？大家放心啊，今日呢就唔係同大家講法律條文，你可以放心聽埋落去。國安法呢實施咗已經有半個月啦，喺度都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喺半個月前對方用咗幾多方法去抹黑呢一條法例。之前佢哋話呢條法例嘅訂立會對香港帶嚟有幾大嘅影響，又話會有幾多嘅無辜市民俾人拉啊，個市又會跌啊，啲外資又會撤資啊，又有幾多人會走佬啊、移民啊，上唔到 Facebook 啊、WhatsApp 啊、Instagram 啊、Telegram 之類等等等等。咁個事實又係點呢？我之前嘅4條影片呢已經講過噶啦，唔好話我馬後炮喎。其實事實係點呢？大家都有眼睇嘅，唔去搞事，唔去衝擊，根本就冇人會去理你。唔好睇到自己咁重要先。社交媒體上面各大群組依然舞照跳，馬照跑，鬧嘅繼續鬧，讚嘅繼續讚，用心去感受下啦。乜真係有嘢變過咩？我就覺得終於可以有返2019年6月之前嘅氣息啦。而大家嘅精神呢，亦都感覺冇再咁繃緊啦。而最可惜嘅可能係人同人之間被破壞咗嘅關係，可能需要時間去慢慢修補返啦。為我嚟講，國安法唔單止係一場及時雨，仲係一塊照妖鏡。睇下我哋鎖返好道門之後，惹嚟咗幾多人嘅不滿呢？首先我哋睇下呢份反對我哋立國安法嘅國家名單啦。呢一堆國家裏邊嘅國安法，我諗真係唔需要我去多加介紹噶啦。嗰啲以言入罪、有追溯期，甚至有死刑嘅地方，同你講話你冇人權、冇自由。我而家嘅感覺好似俾林雪指住我個頭，話我係肥仔一樣，有少少唔甘心咯。而最好笑嘅係，制裁嘅嘴巴張開咗啦，一個一個張開援口，但係呢就唔見有人伸出援手喎。英國呢係有表態嘅，不過已經有精明嘅網民將英國幾年嘅生活費用、衣食住行啦、交稅啦等等等等列晒出嚟。呢隻援手嘅門檻似乎都唔低嘅喎。其實邊個向邊個伸出援手都真係一個未知之數。不過咁可以換翻你想要嘅生活嘅話，去到就算做二等公民，俾人歧視甚至俾人欺凌，我諗都係值得嘅。唔好講其他國家啦，我哋講返香港本地啦。點解會有咁多人落咗台、退咗休、走咗佬嘅呢？仲有好多都係口口聲聲話要繼續抗爭，同年輕人共同進退嘅人嚟嘅喎。聽到呢度，見到佢哋咁，你係咪覺得好驚呢？聽落去，以為佢哋真係俾人迫害係嘛？你千祈唔好俾佢哋呃到喎。呢班人有冇人俾人通緝呢？有冇人俾人以國安法去拘捕，又或者係檢控呢？似乎冇喎。咁到底係咩驅使佢哋咁樣做呢？呢班人到底點解會退落嚟呢？以下呢一段內容呢，純屬個人猜測嚟嘅啫，我都唔知啱唔啱嘅。我就咁估嘅，因為呢，你再叫人哋啲仔女出去違法達義，就係煽動嘅一種。以前以為唔出去喺幕後嗌下潑下就冇事，而家發現呢，原來煽動都會瀨嘢嘅喎，幾大都縮啦，入到去踎翻10碌8碌都唔過癮噶嘛，係咪？而家立埋國安法，叫你去又唔得，口號又唔嗌得，物資又唔可以提供，造謠抹黑又話唔俾，咁而家唔落嚟，全身而退嘅話，應該等到幾時呢？有啲都幾廿歲人啦，唔通真係同你攬炒咁浪漫咩？所以成日都有人話口裏說不，身體卻很誠實。我諗就係呢一啲啦。以前叫你去嗰班呢都洗手唔玩噶啦，你唔係真係仲咁傻走出去係嘛？成日話人哋洗腦嘅人，
你有冇認真咁諗下，到底係邊個洗緊邊個個腦呢？如果你哋今日仲係停留喺全個 China，得你哋一個 city 嘅人識好多好多嘅 English 嘅話呢，成個 world 只係識得 Hong Kong 唔識得 China， 而 China 冇咗 Hong Kong 就咩都唔係嘅話，其實我想喺度話你知，喺你俾人完全淘汰之前，我希望你真係可以醒一醒。你諗緊嘅呢個情況可能已經唔存在，又或者從來都冇存在過。再者，可以為咗700萬人嘅城市去放棄14億嘅市場嘅人，到底有幾多個？自己舉高對手數下，試下數10個出嚟。一個大你200倍嘅市場，至少都唔會講下就暴動啦，係咪？又有勞動力，又有消費力，又係一個好好嘅營商環境。更何況你都叫得佢做阿爺啦，人哋都未話你不孝有5億去挑戰阿爺，你仲想夾埋外面啲人嚟做低你阿爺？你呢個孫似乎真係做得唔係幾好喎。仲有啊，唔好成日泛民摸象啦，人云亦云，嗰班人啊，分分鐘連回鄉證都冇啊。但係佢哋同你講中國有幾差，你就信到10足10。由回歸之前講到今日，佢哋冇讓中，咁你都仲信？你唔係咁天真無邪啊嘛？其實想了解自己嘅國家，又邊使假手於人啦？過個關就係我哋國家嘅一線城市啦，自己親身去感受，好過靠人哋話你知啊嘛。人哋話你知就有假啫，你自己上去親眼睇，冇人會呃你啩。如果有你諗得咁恐怖嘅話，就唔會每日咁多人上上落落啦，係咪？你嗰個經濟圈裏面啊，好多貨都喺上面買嘅啫，自己上去走翻轉，話唔定有商機呢。嗱，其實呢，以前係點又真係唔緊要嘅，因為無論點都好啦，都過去咗噶啦，好多嘢已成歷史，亦都改變唔到嘅。但係今日係點呢？聽日又係點呢？將來會係點呢？所有嘢都仲喺自己嘅手裏面嘅。嗱，我估喺呢條國安法下面，大家都應該搞唔到啲咩噶啦。不如嘗試下去接受佢，過翻一啲正常人嘅生活啦。你有能力搞冧佢，我諗你一定有辦法收科，搞翻起佢嘅。嗱，唔搞起佢咧唔緊要嘅，唔好搞破壞就得噶啦。如果想要繁榮穩定，其實都係要靠大家嘅努力去創造嘅，係咪？仲有啊，好多嘢咧，其實你今日開始唔做咧就冇事噶啦。但係你都唔好忘記，有好多破損咗嘅關係。如果你今日唔開始去修補咧，其實都可能係一種損失嚟嘅喎。因為好多嘢咧，一世人未必有2次機會嘅。可以嘅話，同嗰啲因為呢件事反咗面嘅人和好如初啦，能屈能伸啊嘛。喺完結之前呢，想同大家分享2個故事。第一，人嘅眼呢，生喺前面係有原因嘅，因為人呢係向前行嘅，唔向前望又點可以確保向前行唔會撲親呢？你揸車都唔會淨係望住個倒後鏡啦，係咪？條國安法呢就冇追溯期嘅，但係如果你搞咗成年到今日都仲喺度計算緊贏輸嘅話，其實你可能真係要諗下，你係咪望住一個倒後鏡揸車嘅人，同埋你要小心撞車啊！第二，我好想你認真咁諗一諗我以下落嚟呢句說話：罔顧其他人感受嘅自由，其實係同自私一啲分別都冇嘅。點解你嘅自由要犧牲其他人呢？甚至犧牲成個國家呢？嗱，我哋現實啲，舉一啲貼地啲嘅例子，你試諗一下，點解今日會有室內禁煙呢？點解唔可以隨地吐痰、隨地掉垃圾呢？點解有啲地方唔可以喧嘩呢？其實食煙、掉垃圾、吐痰、喧嘩，你都應該有自由噶嘛。你亦都可以嘩眾取寵咁話：喂，大佬，食煙都唔俾啊？掉垃圾啫，唔通我要食翻啲痰？言論自由啊，講嘢大聲都唔得啊？你淨係咁樣講，而唔講嗰個條件同埋環境嘅話呢，可能好多人都會好同情你嘅。但係事實係點呢？事實就係你做嘅嘢影響到其他人啊。所以話，其實所謂嘅自由都係有限度嘅，而且仲要顧及其他人嘅感受。不過點都好啦，我想講，天時地利都準備好啦，
人和，你哋準備好由國家安全法嘅護航下面，同香港一齊再出發未呢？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希望香港和平穩定，拜拜。